豆豆，你企喺度。有冇一份報紙咧登晒呢啲嘢？咁對你哋 PNC 會唔會有負面影響？等你。早晨。OK。走。豆豆，你幾多錢？睇下呢個，我抌喺個邊。我知道大嘅 PNC 好多麻煩。咁真係幾麻煩。由今朝到而家，我接咗差唔多10個電話，都係想用呢度嘅。咁或者等我主動聯絡翻佢哋，同佢哋交代清楚。呢啲係你私人嘅事，我諗冇必要向人哋交代俾你。豆豆。我知，但係豆豆。豆豆。冇機會。而家市面嘅氣氛好差，我抌喺嗰邊。情緒好低落，唔知點解人人都咁悲觀。如果藉住呢個機會，將啲正面嘅信息灌輸俾市民大眾，用你親身嘅經歷去鼓勵大家積極面對困難，我覺得係件好事。想點啊？你意思係想我接受？你識㗎？當然我哋會尊重你嘅決定。你識嘅都識。冇問題啊！佢都識。我知你實應承㗎啦。希望訪問出街之後咧，我哋 PNC 會做少好多嘢。